就嚟反轉咗啦，反轉咗咧咪煎一煎個底咯，個底咁佢都一樣有少少煙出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個底仲有啲水分喺度啊嘛。咁當你煎到佢都冇乜煙出啦，咁因為個底唔使煎咁耐嘅，因為佢面頭佢已經係9成熟咗㗎啦。咁你咧就煎一煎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咧你就拎過嚟啦。咁我因為咧我頭先煎咗好多層啦，咁就如果你用呢個6寸 pan 咧，你就會塊塊都好均勻嘅。咁我就會攤起佢啦，咁啊攤開佢啦，攤開一塊塊啦。咁我因為我想整千層咧，想佢個邊靚啲啊嘛。咁如果有啲突咗邊啊，即係好似呢塊就唔係突得好緊要啊。即係如果你覺得你想去完美啲嘅，咁咪收一收個邊咯，咁樣咯。咁呢度就攤咗佢一塊塊咯。咁如果你用呢個方法煎咧，你啲皮就會煎得好靚嘅。咁呢一度咁又係咁啦。咁我又係咁樣撈勻佢，咁由離火倒漿啦，咁咯。